各位同學早晨，咁我哋差唔多集會可以開始啦。我哋先唱校歌。差唔多1個月啦，返學日子可能未到30日，咁但係唔知同學咪已經重新適應咗校園嘅生活呢？啱啱唱校歌嘅時候呢，其實我見到台下有好多同學呢都係竊竊私語，究竟明唔明白原來學習好需要專注呢？咁跟住落嚟呢，學校校方為大家安排咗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就係透過閱讀令到大家學會專注同學習有咩關係。咁以後落嚟就由科 A 趙崇謙同埋科 B 薛凱星同學為大家介紹緊嚟緊聽日由中文科舉辦嘅書展活動，有同學請。Tony啊，聽講你好中意睇書嘅喎。係啊，咁就啱啦。而家學校咧喺10月4號同5號咧將會有一個書展㗎，係由呢個中文科啦、通識科同埋圖書館合辦嘅。我知啊，我之前聽過佢話請咗商務書局嚟我哋學校去舉行呢個書展，咁時間就係10月4號至10月5號，為咗呢個小息同埋午息同埋放學後嘅時間舉辦嘅。係啦，咁你到時就要去踴躍支持下啦。同埋希望各位同學都可以踴躍支持，多謝大家。多謝。書展呢係我哋學校每年都會搞嘅一件好重要嘅事件。咁啊頭先同我聽到介紹話由商務書局啦，亦都同我哋本校唔同部門嘅合作。相信咧，同學喺呢個寶庫入邊咧，應該可以揾到好多合適自己嘅書。咁包括咗可能係通識科嘅書啦，一啲中文課外閱讀嘅書啦。咁希望各位同學把握呢次閱讀嘅機會啦。咁以後落嚟咧，就由訓導處鄧之瑩老師去交代一啲大家需要注意嘅事項。唔該晒梁偉典老師。咁咧麻煩同學聽清楚嘅我哋一啲訓導處嘅提點啦。咁尤其特別係中1級嘅同學。咁嚟緊10月5號星期三，嚟緊呢個星期三，我哋咧會有校服公司嚟到我哋學校幫同學去度身。咁咧高年班嘅同學都敬請留意啦，因為我會聽到咧啲同學係想訂呢個嘅多功能外套嘅。咁如果你係需要訂多功能外套，或者係冬季校服唔啱身，亦都要一併購買嘅話咧，咁記得啦，喺星期三1點至4點半嘅時間，去到雨天操場嗰度去進行一個度身。咁中1級嘅同學，校方將會係每班咁樣叫你哋落嚟幫你哋去度身。訂製呢個校服嘅，咁亦都提醒同學啦，如果你係有需要訂購多功能外套嘅話，切記嗰一日要去到雨天操場度身啦，因為呢一件多功能外套你哋係喺出面買唔到嘅，而且就算你去到校服公司度訂都好啦，佢需時係特別耐嘅，可能你要俾校服公司送嚟學校要遲幾個禮拜先可以收到，咁所以如果你係有需要訂購嘅話呢，咁記得啦，
10月5號星期三記得去雨天操場嗰度度身。咁中一級嘅同學可以留意，當你去度身嘅時候係唔需要俾錢住嘅，係唔需要俾錢住嘅。咁你哋可以去度咗身先。咁另外第二樣嘢，除咗校服以外，咁我都希望同學咧去留意下我哋訓導處呢一樣嘅宣告啦。中2級傾緊偈嘅同學，中6嘅同學，唔該晒。咁喺呢度咧，想提翻同學嘅，咁啊頭先梁國添老師咧提咗一個好重要嘅資訊，就係1個月咧已經過去啦。咁喺上星期，我哋訓導處咧已經派發咗一個獎懲記錄。咁我唔清楚究竟同學你嘅操行分有幾多，究竟會加咗定係減咗？咁但係都敬請同學留意翻啦。如果做得好嘅話，希望你哋可以繼續保持呢一個加操行分嘅一個優勢。若果你係扣咗操行分，扣得比較多嘅話，咁咧請同學去把握，只不過係過咗1個月嘅一個時間，努力去做翻好佢。我哋上星期訓導處咧舉行咗個特別週會，關於叫健康校園生活嘅，其中講到咧會係你點樣去治理你嘅校園生活啦。我諗第一樣嘢，當老師叫你哋保持安靜，要留心嘅時候，你點樣去聽一個有效嘅資訊，都係健康校園生活嘅一部分。中4級嘅同學我講咗啦，我唔希望係需要點名叫你哋安靜。咁另外亦都想提醒翻我一樣嘢嘅，就係關於儲物櫃嘅問題。咁如果留意到嘅話咧，喺雨天操場側邊一排嘅走廊櫃咧，應該係安排咗俾我哋學校嘅不同嘅校隊咧去用嘅呢啲儲物櫃，但係我哋會見到咧儲物櫃係冇上鎖，甚至乎入面會有好多垃垃雜雜嘅嘢啦，例如臭鞋啦、污糟邋遢嘅波衫啦、你哋嘅書本啦，甚至乎好誇張嘅會有食物喺入面。咁請同學留意翻，當初學校願意去借呢個儲物櫃俾你哋，係方便啲校隊操練嘅同學，唔需要成日都帶你哋嘅器材翻嚟，所以會有呢一個儲物櫃。咁佢唔係俾你亂咁塞嘢落去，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呢個儲物櫃我哋叫佢做 locker。如果佢冇一個鎖嘅話，點樣去 locker？ 中1級嘅同學、中2級嘅同學都請你哋留意啦，因為喺你哋嘅課室面，你哋嘅櫃桶其實都係可以上鎖嘅。我哋訓導處亦都收過一啲通知，就係話同學轉堂嘅時候，因為冇鎖上你嘅儲物櫃，所以有一啲貴重物品就俾好心嘅同學幫你收埋咗啦。咁好在你哋揾得翻，但係唔係每次都咁好彩。咁所以喺度提醒翻同學啦，你哋嘅儲物櫃記得要上鎖，好好保管你哋嘅藏物。另外都想提醒翻同學嘅，我哋要做一個健康校園，除咗有效去管理你自己嘅私有物以外，你哋帶啲乜嘢翻學校都係一樣好緊要嘅嘢。咁喺度提醒翻同學啦，所有嘅違禁品、食物，你哋都係唔可以帶上課室。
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再收到老師嘅投訴或者可能其他同學嘅通知嘅話，我哋訓導處唔排除會要求你哋將書包啲嘢拎出嚟，俾我哋幫你望下，究竟你能唔能夠做到符合校規啦。咁希望同學留意，最後都提醒一句嘅，一個健康校園，除咗喺我哋學校範圍以外，亦都請同學留意下你哋喺校外嘅一啲行為舉止。咁希望同學將我講嘅説話好好咁記入腦啦，唔該晒。咁我而家咧將時間去交俾宣佈嘅同學，咁請同學專心你去聽呢個宣佈啦。Good morning, Principal, Vice Principal, teachers, and fellow students. I'm Carol from 4A. I'm Rachel from 4A. Here are the morning announcements. ECA. This is the last day to sign up for the ECA classes. Interested students, please go to the office to finish your paperwork. Foreign students, if you haven't returned your reply slip, your choice will be randomly chosen. Thank you. 課外活動處，今天為外聘導師課程報名的最後一天，請有興趣報名的同學盡快到校務處完成報名手續。請中一同學留意，如今天仍未收到同學的意願表，校方將隨機分配課程。謝謝。普通話 Department. The 普通話 Department will organize the Ocean Park Visitors Interest Day activities on 11th November. Students who are interested, please go to Madam Yuan to sign up. The quota is 20. First come, first serve. 普通話科普通話學院普通話學會將於11月11日星期五舉辦海洋公園訪問遊客學習日活動。有興趣參與的同學請於10月7日前親自向楊木山老師報名，名額為20人，先到即得，會員優先，額滿即止。Maths Department. There will be a Form 6 Maths tutorial class after school. All participants, please be on time. That's all for the morning announcement. Have yourself a great day. Goodbye.